等陣各位同學咧就會以運動員嘅身份咧落到嚟跑道上邊或者田賽場上邊咧進行比賽㗎啦。我哋期望各位健兒喺賽場上邊能夠展現頑強拼搏、力求卓越嘅運動員精神，盡自己能力爭取最好嘅表現。我等待了嗇色園主辦可立小學全體運動員宣誓，我冒本着奧林匹克體育精神，竭盡所能，全力以赴，敵限solemnly swear on behalf of all the athletes of Olam High School, sponsored by SECU. We will try our best, work hard, and aim to utilize following the Olympic spirit of sport. 我想帶出第一個訊息就係博盡無悔，我哋唔好諗最終嘅結果係點樣，因為結果呢啲例如我哋今日大家運動員跑步嘅成績又好，學業嘅成績都好啦，好多因素去影響住嘅。但係我哋自己博盡嚟講呢，起碼我哋諗翻轉頭，例如今日跑第2名嗰位同學仔，起碼我哋無悔，亦都對得住自己。咁啊，最後今日嘅成績無論係如何啦，獎杯誰屬啦，我覺得大家已經咧對得住自己，付出晒自己最盡力嘅一刻啦。咁啊，呢樣嘢呢，我覺得大家都需要俾啲掌聲俾自己嘅。
俾啲掌聲，家長義工。